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嗱，咁今期咧呢一個咧就係啲舊稿嚟嘅。咁啊，事緣咧，因為咧我有一堆嘅舊稿啊，都有幾十集噶。咁啊，因為裏邊啲圖片咧就牽涉到版權問題啊，咁啊俾 YouTube 落咗架。咁我而家咧就要重新上過。咁啊，要同讀者講聲唔好意思先啦。咁啊，因為咧可能會令到你哋混淆啦，騷擾咗你哋。不過咧，我已經會寫住啦，呢啲係舊稿重上噶啦。咁啊，未聽過嘅聽眾咧就可以當新嘢聽啦。聽過嘅聽眾咧，如果有興趣重溫咧，就可以聽下。冇興趣的話咧，咁啊直接咧就跳過咗去咧就可以噶啦。嗱，咁今次咧就嚟呢個咧就係日本都市傳說嘅合集。咁就希望大家喜歡啦。唔講咁多啦，開始啦。咁故事咧就話說咧有兩兄弟啊，咁為咗簡單啲講啦，咁啊大哥叫太郎，咁啊細佬就叫個次郎啦。咁其實兩個就相隔2年嘅啫。咁佢哋就住喺咧東京嗰度嚟嘅。咁咧咁啱咧有一年咧日本嘅盂蘭盆節啊，即係日本嘅清明節啊，佢爸爸就決定咧就同成家人即係連埋佢媽媽啦，就一齊翻去鄉下嗰度咧就即係祭祖咁樣，順便咧就當即係旅遊放個假咁樣。咁翻到去鄉下之後咧，咁啊嗰兩兄弟咧就日日就喺啲田嗰度咧喺度玩啦，咁啊其實都玩得幾開心嘅。咁有一日咧，就當佢兩兄弟咧如常咁樣喺啲田裏邊咧四周圍行下、逛下、玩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佢哥哥咧阿太郎咧就停低咗腳步，之後咧就望向遠處。咁啊細佬見哥哥咁樣咧，之後就轉翻身問佢哥哥啦，話喂，發生咩事啊？之後咧佢哥哥咧就冇出聲，繼續都係望向遠處。心尾望咗一陣之後咧，就同個細佬講：佢話你睇下嗰邊見唔見到啲嘢？咁個細佬就跟住佢講個方向望去啦。咁就見到遠處嗰個田裏邊有啲稻草人喺度。咁佢就話：做咩睇啲稻草人啊？呢啲有咩好睇啊？咁之後佢哥哥話咧，佢話唔係稻草人啊，你望過稻草人隔離一啲再遠啲嘅地方啦。咁佢於是乎細佬咧就跟住大哥咁講啦，就向住嗰個側少少嘅方向望過去啦。咁嗰陣時咧就發現咧有一堆白色嘅嘢，咁個好奇怪嘅，就好似係一個白色嘅布條咁樣啦。咁但係呢個剪裁咧就似個人形嘅，咁就喺個田上邊咧就好似喺喐嚟喐去咁樣。嗱，咁啊點樣形容佢嗰當時嗰個布條嗰個情況咧？咁就係譬如話而家好多時啲商場啊或者大型體育活動啊，就咪會好興咧有一個好似大概2-3米高嘅一個圓筒形嘅布條，咁佢可能就側邊有開咗兩個窿口，有兩條細啲嘅條，當係手咁樣。之後下邊咧就有風扇不斷啊吹住佢。咁個公仔咧就會隨住佢啲風力變化咧，就不停喺度咧，即係冇規則咁樣亂咁喺度扭動咁樣啦。咁呢個我相信大家可能都大概見過類似呢啲咁嘅即係宣傳用嘅公仔噶啦。咁而當時咧佢哋見到嗰個公仔扭動嘅情況咧，就同呢啲宣傳用嘅公仔咧就類似啦，差唔多啦。即係佢好似，但係就更加似人形，但係咧就都係不規則咁樣咧，成個身咧喺度不停咁樣扭動。咁之後嗰個時候咧，細佬咧就開始見到之後就問個哥哥啦，佢話：哇，呢咁古怪嘅咩嚟㗎？之後哥哥話：我都唔知啊。之後收尾細佬就講啦，佢話：咁會唔會佢哋咧係一啲新型啲嘅稻草人啊？即係如果有風吹嘅的話咧，就會喐，咁啊可能即係可以有效啲嚇走啲雀仔啦。之後哥哥話：啊，你都講得啱，可能係。咁之後咧，阿哥哥咧就話：不過咁啦，你喺度等我翻屋企嗰度攞個望遠鏡過嚟睇清楚啲。咁於是乎咧，哥哥咧就走翻去鄉下，即係佢爺爺間屋嗰度啦，就攞咗個望遠鏡嚟。咁之後佢就同個細佬講啦，佢話嗱，我睇先，睇完之後到你睇。之後個細佬就話好。咁之後咧，哥哥咧就喺度睇啦，睇下咧，發覺咧哥哥初咧就好好奇、好開心咁樣笑住嚟睇嘅。但係當佢真係用個望遠鏡望嘅時候咧，就發覺佢個人咧開始定咗喺度，笑嗰個表情咧由笑咧變咗咧係個目無表情、僵硬咗，塊面都青晒喺度，流晒汗。之後阿細佬見到哥哥咁嘅形勢啦，佢就問個哥哥，佢話：喂，阿哥咩事啊？見到啲咩啊？喂，講嚟聽下。之後咧佢阿哥咧就喺度講啦，佢話：哦，我知道佢係咩嚟啦，但係咧你都係唔知道比較好。講完呢句說話之後咧，佢哥哥咧就喺毫無呢個預警之下咧，就突然之間咧掉低咗嗰個望遠鏡，之後轉身咧就跑翻去佢爺爺間屋嗰度。咁呢個時候細佬就奇怪啦，佢哥哥做咩事啊？突然之間睇下好似發咗神經咁樣。
咁佢都好奇噶嘛，咁所以咧佢就拎起個望遠鏡咧，諗住咧就去睇一睇究竟嗰個遠處嗰個白色嗰個嘢係咩嚟啦。咁因為咧當時嚟講咧，佢冇諗到件事收尾發展到去咁嚴重嘅，所以咧佢純粹咧都係以為即係以玩嘅心情啦，咁啊好奇心啦，就諗住去睇。但係佢都其實拎起個望遠鏡之後，佢都諗過嘅。佢哥哥同佢講過話，你唔知道會好啲啦。咁所以咧佢就都猶豫過一陣睇下，即係唔知睇唔睇好。但係收尾佢都覺得，算啦，咁你睇一睇都唔會有咩大不了啫。就算再恐怖嘅，咁你都即係都咁遠嘅地方，都唔會有啲咩事發生㗎啦。咁於是乎咧，佢就拎起個望遠鏡咧，諗住睇啦。咁而就喺佢拎住個望遠鏡搜索緊嗰個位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一隻手咧就將佢個望遠鏡咧掹咗落嚟。之後細佬好奇怪啦，咁佢轉身一睇，咁原來係佢阿爺爺喎。咁之後細佬就話：咦，爺爺咁樣，即係好開心同佢講啦。咁但係咧，佢爺爺咧突然之間咧個樣咧就好惡，之後就好嚴肅咁樣問個細佬，佢話你點啊？頭先你睇唔睇到嗰度嗰邊有啲乜嘢啊？之後個細佬話：未啊，未睇到啊。有啲咩事啊？之後個爺爺就先至呢個時候聽到佢話未睇到咧，先至話即係鬆咗口氣。佢話冇嘢啦，千祈唔好睇呢個嘢，我哋而家一齊翻屋企啦。咁於是乎咧，爺爺咧帶住細佬咧就一齊翻去屋企裏邊啦。咁啊，當細佬同爺爺一齊翻到屋企之後咧，就佢覺得屋企嘅氣氛好奇怪喎，即係佢未入到屋企啊，已經聽到啲喊聲。咁之後佢入翻到去大廳咧，就見到咧就係佢爹哋媽咪啦，同埋佢婆婆咧就喺度喊緊。咁佢已經覺得奇怪啦。咁但再之後咧，佢就見到咧，佢哋咧就係佢哥哥咧就企咗喺佢哋爹哋媽咪嘅面前。但係咧，當時佢哥哥個情況咧就好奇怪，佢個身咧就好似頭先見到嗰個即係唔知咩物體咁啦，同佢一樣咧就喺度扭嚟扭去，而且咧仲不停咧喺度發出一啲怪嘅笑聲。咁啊，細佬見到呢個情況咧，就真係好詭異啊！佢哥哥咁樣，即係雖然佢係發住笑聲啦，但係隻眼咧就好似好驚咁樣流緊眼淚咁，但係個身係不停喺度喐。之後佢因為太過詭異咧，所以細佬見到咁樣咧，其實個心咧都好驚。咁而就喺呢個時候咧，佢婆婆就話啦，佢話而家呢個情況咧，應該都即係改變唔到噶啦。咁你不如留阿太郎喺我哋呢度啦，因為始終如果咁嘅情況咧，你翻東京城市嗰度咧，你即係好難面對你側邊其他人。咁佢留喺鄉下可能會好啲。咁就可能過一輪咧，我就會將佢咧即係放喺個田裏邊噶啦。咁啊，之後太郎爹哋媽咪都覺得即係有道理啦。咁啊，細佬咧就完全唔知發生咩事。咁收尾到佢哋咧，真係到過咗第二日咧，就收拾行李準備揸車離開嘅時候咧，咁細佬咧都問過佢爹哋媽咪發生咩事嘅，但係問過好幾次咧，佢哋都唔想答細佬，都話你唔好知道好啲。咁於是乎喺第二日咧，細佬咧就跟住爹哋媽咪咧，佢哋三個人咧自己揸車咧咁啊離開。而當細佬咧轉頭望向佢哥哥嘅時候咧，發覺佢哥哥咧仍然咧都喺度咧扭嚟扭去同埋怪笑。咁佢就即係隱隱約約，雖然佢唔知道件事嘅來龍去脈啦，咁因為但係觀察呢個結果咧，就即係覺得即係其實可能佢哥哥都出咗啲事，即係以後都可能會係咁噶啦。咁佢哥哥以後咧都變唔翻之前嗰個樣噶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咁啊細佬都覺得好傷心啊，都喊咗出嚟。咁啊佢媽咪見到個細佬喊咧，咁佢亦都喊啦。咁之後佢爹哋咧即係目無表情，默默咁樣揸車翻東京。咁啊，事隔咧過咗咧2個星期之後咧，突然之間咧，佢爹哋咧就同佢媽咪講喎，佢話原來咧佢爹哋咧就託朋友咧喺高野縣嗰度咧就聯絡咗當地咧一啲寺廟，咁就話咧佢哋話有可能可以幫到阿太郎都唔定。咁於是乎咧，佢爹哋咧就即刻同公司請假啦，咁啊帶埋佢媽咪同細佬咧，咁就一齊翻去鄉下，就首先接咗佢哥哥先。咁當佢哋翻到去咧，即係見到佢阿太郎嘅時候咧，其實太郎嘅情況同之前咧就完全一樣。咁佢哋見到咧個心咧都已經即係好煩啦，唔係咁開心。咁於是乎咧，但係佢哋咁樣扭嚟扭去咁樣咧，就上唔到車噶嘛。咁於是乎佢哋就合力咧，就揾啲繩咧就綁住咗佢哥哥。咁之後咧就將佢咧就係放咗喺個車嘅後座嗰度啦，同阿次郎一齊坐啦。咁於是乎佢哋咧就開車離開咗村莊。咁啊沿途咧咁就一直咧向住個高野縣嗰度駛去。其實嗰度咧個距離都幾遠下嘅。咁但係由於咧佢哋覺得阿太郎咁嘅情況咧就好難上火車，即係搭火車去嘅。咁所以迫於無奈之下咧，都唯有自己揸車咧去咁樣。咁佢哋收尾都揸車，唔知經過咗幾耐啦。
咁應該都唔止一日㗎。咁收尾咧就終於咧都嚟到高野園嗰度。咁佢爹哋咧跟住咧就睇住一個之前人哋寫俾佢嘅地址啦，就去揾到一間廟宇。咁之後個廟宇個主持一見到佢爹哋嚟同埋佢個大哥咁嘅情況咧，就即刻走上嚟同佢講，我話：哦，就係呢個細路係咪啊？之後佢爹哋話：係啊咁樣。咁之後嗰個真人咧就走去咧睇一睇阿太郎，咁就見佢係咁就喺度不停咁喐啦。之後佢就念咗幾句經之後咧，就試下咧就咁啊擘開咗太郎隻眼咧，就睇咗一陣間，睇完左眼又睇右眼。之後收尾個真人就同佢爹哋講啦，佢話：哦，我哋而家大概知咩情況啦。佢話：我哋試下盡量搞一搞啦，就未必一定成功嘅，不過都即係其實都有啲把握嘅。咁於是乎咧，就叫佢哋咧就話：嗱，你留低個小朋友喺度，我哋同佢準備一啲嘢。咁你哋而家首先去可能揾個地方就安頓一下，唞一唞先，因為你都揸咗咁耐車。咁你哋今晚大概10點零鐘咧，你哋翻嚟呢度，咁我哋咧就會幫你個仔咧做個儀式嘅。咁咧就睇下可唔可以搞得掂咧。咁收尾如是者啊細佬咧就跟住爹哋媽咪啦，咁其實都一頭霧水咧，都唔知發生咩事。咁但係佢哋都繼續去到揾個旅館咧，稍為安頓落嚟之後咧，咁就繼續食飯。食完飯之後咧，到夜晚咧真係10點零鐘咧就翻去嗰個寺廟嗰度嚟。咁去到寺廟嗰度嚟咧，佢哋已經見到咧個寺廟個即係中庭嗰度，即係嗰個空地嗰度咧，就起咗一個火溝。咁個火溝係點咧？就由啲你大概好似手掌咁粗嘅木條啦，即係個木條大概都有1米多啲長咁樣。咁佢哋就將佢咧就排成4方形咁樣咧，就搭，咁就整起咗一個篝火出嚟，即係嗰啲好似營火啲咁嘅嘢啦。咁啊已經點起咗噶啦。咁佢哋咧就見到咧，佢好多真人咧，佢哋就圍住嗰個空地咧，就喺度做緊嘢。咁佢哋咧就用嗰啲即係一條繩之下邊有啲白色，好似啲菱形黐住菱形咁樣啲紙嗰啲，就做咗個結界咧，就圍住嗰個篝火咧，同埋四周圍一啲地方。咁之後咧，有個真人走上嚟咧，就見到阿太郎爹哋媽咪啦，咁就同佢哋講，佢話：嚟，你哋先入嚟廟拜一拜先。咁拜完之後咧，到踏正11點咧，我哋就開始做儀式啦。咁於是乎咧，收尾佢哋就係照做啦。咁啊，到11點啦，咁啊，大家都準備就緒。咁啊，其中咧有2個真人咧，就扶咗太郎由寺廟裏邊出嚟啦。咁啊，將佢擺咗喺篝火嗰隔離啦，即係嗰個結界裏邊啦。咁呢個時候咧，佢就發覺咧，佢哥哥咧着啲衫咧就好奇怪。佢着嗰啲咧，原來就係日本咧嗰啲喪服啊，即係應該都唔係叫喪服，而係即係啲人過咗身之後咧。即係去埋葬之前咧，就會着嗰啲衫，即係俾屍體着嗰啲衫。咁啊，哥哥就係着住嗰啲衫。咁而更加奇怪嘅咧，就係佢啲真人搬完佢哥哥出嚟咧，咁另外一啲真人咧又搬咗一個咧，同佢哥哥差唔多大細，但係咧就係用咧呢啲稻草紮成嘅公仔，而嗰個公仔咧亦都係咧着住咗嗰啲，即係佢同佢哥哥一樣嘅嗰啲咁嘅衫。咁啊，佢將2個咧就一齊咧就擺入咗嗰個結界佢裏邊，即係喺個篝火隔離。咁跟住咧儀式就開始啦。咁你大概咧差唔多咧有10個咁嘅真人啦，就圍住咗嗰個結界，即係嗰個篝火同埋阿太郎啦，同埋隔離嗰個公仔啦，就圍住咗佢哋喺度念經。咁一度念啦，念咗大概15分鐘左右啦。咁啊，太郎咧最初咧即係佢已經解開咗太郎條繩噶啦。即係佢原本就喺度，即係扭嚟扭去咁樣啦。發覺咧，佢咧就開始咧慢慢扭動嘅幅度咧就少咗，即係扭得冇咁勁。但係咧令人得人驚嘅地方就係咧，咁個稻草人公仔咧，竟然自己咧，因為佢哋個架咧將佢即係支，因為佢哋個架將佢支撐住企咗喺度嘅。咁呢個時候咧，個稻草人公仔咧自己咧無端端咧就喺度喐。咁佢喐嘅方法咧就係咧同阿太郎咧咁樣扭嚟扭去嗰個喐法咧係完全咧係一樣嘅。咁啦，如是者啦，就此消彼長咁樣繼續發展落去。太郎咧就越扭咧個幅度咧就越細，但係個稻草人咧就越扭咧就越嚟越犀利，即係好似不受控制咁樣。唔知點解，即係因為其實你冇人拎住佢噶嘛，都唔知點解佢會無端端自己個稻草人會扭起上嚟。咁但係總之佢就變咗佢而家扭緊嘅方法咧，就同佢大哥咧一樣，就係即係扭嚟扭去扭得好勁啊！咁到後來嘅時候咧，佢大哥咧就直情咧就冇再扭啦，之後咧就停低咗，但係咧個人咧就即刻耷低個頭，就即刻攣咗落個地下度。咁呢個時候咧，其中有2個真人咧就即刻走上去咧就扶起咗阿太郎，就之後就將佢扶咗入廟裏邊。
咁同一時間咧，另外咧亦都有2個真人咧就去捉住咗嗰個稻草人公仔啊。其實都係嗰個稻草人公仔都捉得幾勁嘅，咁佢哋都要即係出力捉實佢嘅。咁結果咧就嗰2個真人咧將個稻草人公仔連埋即係支撐住佢個支架咧，就一齊咧就抌咗落嗰個火溝裏邊。咁由嗰個木頭搭成嘅4方形裏邊嘅中間嗰個位啦，咁啊將個稻草人公仔咧就燒咗佢。咁而當佢哋一抌個稻草人落去個火堆嘅時候咧，咁啊突然之間咧覺得咧嗰個稻草人咧好似咧就發出咗一啲咧慘叫嘅聲。咁之後咧個稻草人咧隻公仔就開始燒起上嚟啦。咁啲真人之後就繼續喺度念經啦。咁念到咁上下之後咧，個稻草人公仔咧就完全咧都燒着晒，即係燒晒啦。咁之後呢個時候咧，咁之前嗰個主持咧就走過嚟同佢嗰2夫婦講啦，佢話得啦，而家個法事做完㗎啦，你入去睇一睇你個仔點啦。咁於是乎次郎同埋佢爹哋媽咪就一齊入去嗰個佛堂裏邊睇啦。咁啊發覺咧佢大哥咧就冇事啦，咁啊打坐咗喺度。呢個時候咧，咁佢爹哋媽咪咧就即係問翻佢大哥究竟發生咩事啦。之後咁但係佢大哥咧都話唔知啊。即係經過一番對話之後咧，佢總之佢大哥而家咧就恢復翻意識，但係咧佢喺鄉下嘅記憶咧就只去到咧佢當時咧拎住個望遠鏡準備望嗰個即係扭嚟扭去嗰個唔知咩物體嗰個時候嗰一剎那，佢個記憶去到嗰度就停咗啦。咁之後發生咩事咧，佢就完全唔記得咗。咁跟住咧個主持咧就同太郎佢爹哋媽咪講啦，咁佢就話：你俾個小朋友喺度住多2日，我哋同佢再誦下經先啦。咁你哋可能就都喺旅館度再住啦。咁之後過2日咧，基本上就可以即係離開噶啦。咁收尾真係就過咗2-3日啦。咁次郎佢哋一家人咧就上翻去寺廟嗰度就揾個主持啦。咁個主持咧就同佢哋講啦，佢話得啦，而家所有嘢都冇事噶啦。咁但係翻到去的話，你就俾你個大仔咧就休息多啲啦。咁你大概過多1-2個星期咧，就應該會完全復原翻冇事噶啦。咁其實咧呢個時候咧，太郎咧你見到佢咧就已經係變翻正常噶啦。咁但係個人咧就好似好攰咁樣咧，即係好大個黑眼圈咁，但係就唔多想講嘢嘅。咁之後咧佢哋就結果成家人咧就同嗰個住持同埋其他真人道謝完之後咧，咁就一齊揸車咧，咁又要翻東京啦。咁收尾咧到佢哋翻到東京之後咧，經過一番休養之後咧，太郎咧就真係冇事嘅，咁變翻正常一樣啦，可以照常生活翻學啦。咁但係咧，每當問起佢究竟收尾佢望到啲係乜嘢嚟嘅時候，咁同埋之後發生嘅嘢咧，佢都完全唔記得晒。故事個主角咧就叫做優助啦。咁佢係一個高中生嚟嘅。咁其實佢每逢有假期咧，佢都會翻到去鄉下咧，就會同佢爺爺嫲嫲度咧住一段時間嘅。咁首先因為佢屋企咧離佢爺爺嫲嫲個鄉下咧就並唔係好遠，搭2個鐘頭車程咧就已經可以到噶啦。咁加上咧佢又好中意嗰種山林間嗰種氣氛啊，所以咧每次暑假寒假佢都會翻去爺爺嫲嫲嗰度。咁一方面就陪下佢2個老人家啦，另一方面亦都自己享受下呢啲悠閒嘅時光。咁話說咧，10年前嘅一個暑假咧，優助咧又翻到去爺爺嫲嫲屋企啦。咁嗰日咧，其實佢就冇乜特別嘢做嘅，佢就坐咗喺佢哋嗰啲日本嗰啲和室外邊嗰條走廊，之後對住個花園咁樣嘅，佢就坐喺個走廊度咧喺度曬太陽。就喺佢曬下期間咧，佢就突然之間咧聽到一啲怪聲喺外邊傳嚟，係一啲波波波咁嘅聲。咁呢啲聲咧就唔似係啲機械或者係樂器發出嘅，而係咧好似係人個口咧發出嚟嘅聲一樣。咁我感覺咧其實就好奇怪嘅，因為我而家都扮唔翻嗰把聲，我只可以扮到佢個音，但係我扮唔到佢嗰個聲大概係點。咁跟翻佢所講咧，其實嗰個波波波嗰個咧，其實咧就係好似人嘅笑聲咁嘅。咁所以其實本身聽落去咧都覺得幾古怪下噶啦。咁啲聲咧就慢慢咧由遠咧而近咧咁樣靠近。之後冇耐咧，佢咧就喺佢爺爺嫲嫲間屋咧個圍牆頂咧就見到一頂咧白色嘅羊帽。咁啲羊帽咧就唔係就咁放喺度嘅，而係不斷咧有少少壓下咁樣向前喐，就好似咧有個人咧戴住頂帽咧喺出邊行過咁。咁本來呢件事又唔覺得咩奇怪啊，但係奇怪嘅地方咧就係在於咧，佢爺爺嫲嫲屋企嗰埲圍牆咧其實差唔多有2米高嘅，
即係話如果一個人佢要戴住頂帽，而佢隔住圍牆都見到佢頂帽的話呢，嗰個人呢起碼都要8尺高先至得。咁啊，幽助見到咁嘅情況就好奇怪啦。咁木剛呢就自然俾嗰頂帽吸引啦，咁就一路咁望住佢啦。咁當出邊嗰個人呢行下，行到去間屋嗰個圍牆有個裂縫嗰陣時呢，佢就見到呢，咁原來戴嗰頂帽嘅主人呢係一個女人嚟嘅，咁就着住一件呢白色嘅薄身連身裙。咁之後嗰個女人呢就喺個裂縫度呢，佢唔知係咪感覺到幽助睇到佢嘅，咁所以咧佢就停低咗腳步，咁佢就轉過身過嚟望向個幽助，咁佢哋兩個人咧就四目交投咗一段好短嘅時間，咁就喺一剎那咧，幽助咧就已經覺得好驚噶啦，即係全身都起晒雞皮，咁佢就覺得唔係好妥啦，咁嗱聲咧就走翻入屋裏邊，咁之後咧到食飯嘅時候咧，咁幽助咧就同佢爺爺嫲嫲咧當傾偈咁講起啦，即係頭先見到呢個白衫露好高嘅女人呢一件事啦。咁但係咧，佢跟住佢就話啦，佢話除咗見到個女人之外咧，仲聽到佢咧發出一啲笑聲咧，即係嗰啲波嗰啲咁嘅笑聲。咁之後咧，佢爺爺同嫲嫲一聽完之後咧，就好似突然之間觸電咁樣，佢即刻停低咗食飯，望向個幽助。咁首先咧就係阿爺爺講先嘅，佢話：咁嗱，你可唔可以同我講清楚你頭先發生件事嘅經過啊？咁之後幽助又重複咁樣講咗一次出嚟啦。之後佢爺爺就放低咗碗飯，之後皺住眉頭同佢嫲嫲講：我諗應該係8尺大人，我咁嘅情況，我要去揾阿 K 幫手。之後佢嫲嫲咧都即刻咧點頭同意啦。咁佢跟住都放低咗碗飯咧，冇胃口食飯啦。咁嗰陣時咧，幽助咧覺得咧件事發展得好奇怪嘅，即係原本係好平靜咁樣食飯啦，咁突然之間咧變咗咧。咁咧就變咗咧，佢兩個突然之間咧就停晒動作咧，好似發生好大件事咁。咁佢就問嫲嫲啦，佢話發生咩事啊？咁之後咧，佢嫲嫲同佢講啦，佢就話：幽助，呢次你可能會有少少麻煩，因為咧你咧就撞到咧8尺大人。咁但係咧你就唔使驚啊，你爺爺咧會揾人嚟幫手嘅，應該就唔係太大問題嘅啫。咁我哋而家咧就一齊咧就等阿爺爺同埋帶埋一個朋友翻嚟啦。咁之後咧過咗半個鐘左右多少少啦，咁阿幽助個爺爺咧即係帶咗一個咧老太太翻嚟喎，咁嗰個老太太咧就叫做 K， 咁爺爺咧同個女人一度入嚟咧，大家一直都不停喺度傾偈噶啦，咁跟住嚟到之後咧，嚟到個大廳之後咧，阿爺爺咧就同阿幽助講，佢話你同阿 K 婆婆傾一傾先，我上去準備間房間。咁之後咧，佢爺爺咧就上咗去幽助瞓嗰間房啦，咁喺度唔知搞啲乜嘢，咁聽到啲搞嘢搬嘢嘅聲音啦，咁之後喺下邊客廳度咧，咁幽助啦，佢婆婆啦同埋 K 婆婆咧就3個人喺度傾緊偈，之後咧K 婆婆咧就同幽助講，佢話小朋友啊，你呢次有少少麻煩，因為咧你就撞見咗咧8尺大人，佢好似咧睇中咗你，咁佢好可能咧會傷害你咧，揾你嚟做祭品嘅。之後幽助覺得奇怪啦，望咗一眼啫，咁就要揾我做祭品。之後 K 婆婆話：係啊，其實只要佢睇中咗咧就會噶啦。佢話其實咧呢個好高嘅女人咧就叫做8尺大人，咁佢每逢咧隔一段時間咧都會出嚟咧揾一啲祭品嘅，咁每個俾佢睇中咗嘅人咧都會遇上不測，過2日咧就會冇命噶啦。咁幽助聽到呢度原來關乎到性命嘅，咁開始真係有啲驚啦。咁之後嗰個 K 婆婆就繼續講，佢話其實咧呢個8尺大人點樣嚟咧，我哋都唔係太清楚，淨係知道咧佢係由一個外來人咧帶嚟呢度嘅。咁帶咗嚟呢度之後咧，嗰個外來人咧就冇帶走佢。咁自此咧呢個8尺大人咧就喺我哋條村裏邊啦。咁而我哋咧為咗封住呢個8尺大人，唔俾佢四圍走咧，咁喺我哋條村嘅東南西北4個夾角位咧，咁都放置咗咧呢個地藏嘅雕像，咁係其實用嚟咧就克制住佢，將佢封印咗喺條村裏邊嘅。咁樣每隔一段時間咧，8尺大人咧佢就會走出嚟咧，四周圍揾一啲咧細路啊或者係青年人，咁就會揾佢哋咧嚟做佢嘅祭品。咁俾佢睇中嘅人咧，咁冇過幾日咧就會死噶啦。咁今次你撞到8尺大人啦，佢應該都睇中咗你。咁我哋而家試下就盡下人事，睇下可唔可以保住你啦。咁當阿幽助知道咗呢件事嘅來龍去脈之後咧，個心啊更加驚啦，即係估唔到呢啲咁戲劇性嘅嘢會發生咗喺自己身上。
咁而就喺呢個時候咧，佢爺爺咧就突然之間喺2樓咧就嗌落嚟同佢哋講啦，佢話：優助，你上嚟啦，我2樓我已經搞掂好啦，你快啲上嚟。咁之後咧，優助同 K 婆婆同埋佢嫲嫲咧就一齊走翻上去2樓，咁就行去咧平時俾阿優助要嚟瞓覺嗰間客房度啦。咁優助一上到去見到間房咧，其實啲門窗咧就已經咧就揾嘢咧攞實晒㗎啦。咁另外咧，佢因為佢係嗰啲舊式嗰啲日本屋嚟嘅，即係啲窗啊嗰啲係啲紙做嗰啲窗嚟。咁佢爺爺咧已經將啲報紙咧全部咧佢黐遮住晒所有窗啊門啊，總之可以透光嘅嘢咧都遮住晒。咁之後另外咧就係咧喺房嘅4個角落咧，佢哋咧就擺咗4堆嘅鹽堆。咁個鹽堆有幾大咧？都唔細㗎。咁就佢個底座咧係用咗一個我哋平時係即係食餸嘅時候嗰啲碟咧咁上一大嘅碟裝住啲鹽啦。咁咧鹽咧就呈錐體咁嘅形狀咧，咁就搭上咗度好似一個小塔咁樣。咁基本上都差唔多有4-5寸高嘅。咁就足足有4個啦。咁分別就係放咗喺房嘅4個角落啦。咁而房裏邊咧呢個時候咧就已經咧放咗一個神像喺度。咁跟住佢哋3個人咧就入到間房啦。K 婆婆咧首先咧就圍住間房咧就行咗一行，咁就檢查一下四周圍嘅佈置，睇下開妥唔妥當啊咁樣啦。咁當佢行完一圈之後咧，咁佢都發覺即係呢個佈置已經可以㗎啦。咁嗰陣時咧，佢就俾咗一道符咧，阿優作佢就話咧：嗱，你首先掛住呢道符，嗱，無論如何呢道符發生咩事都好，你唔可以離開你個人，你一定要帶住佢。咁之後 K 婆婆咧就話啦：咁今日咧喺太陽落山之前咧，你就已經要翻呢間房裏邊，咁就閂埋門鎖住佢，唔好俾任何人出入。咁咧你就喺裏邊等到聽日嘅7點鐘為止。如果聽日7點鐘咧你冇事咧，你就可以開門咧出翻嚟咧就揾大家噶啦。咁而喺呢段時間裏邊咧，我哋屋裏邊任何一個人都一定係唔會揾你嘅。所以咧，你無論如何咧，就算發生咩事，聽到咩聲都好咧，一定唔可以打開啲門同埋窗。如果你覺得咧好驚啊，或者發生啲咩突發事件咧，咁其實我哋都幫你唔到。咁你只可以咧就對住個佛像咧喺度念經咧，呢個係唯一可以幫到你嘅方法嚟嘅啫。嗱，咁就希望你可以好彩過到今晚的話咧，咁就大概可以避過8尺大人嘅呢個追殺啦。咁嗰日咧好快咧就差唔多到咗夜晚啦。咁喺日落之前咧，咁佢嫲嫲咧就已經煮咗飯咧俾阿優助食，同埋俾咗啲乾糧佢噶啦。咁跟住咧，佢爺爺嫲嫲同 K 婆婆咧就一齊送佢上咗間房裏邊，之後咧就閂埋房門，叫佢喺裏邊咧鎖住道門。總之無論發生咩事咧，都唔可以打開門窗，一定要等到聽日7點為止。咁優助見到個個人都咁認真啦，咁佢都個心都緊張起嚟啦，咁佢就一都跟住咁做啦。咁喺間房度咧，咁又好悶噶嘛，咁啊唯有喺度睇電視嚟打發時間啦。咁其實咧，佢入到房半個鐘頭左右啦，就已經日落噶啦。咁個天咧就因為鄉下地方啦，又冇街燈冇城，咁個天咧就已經係黑晒噶啦。咁啊優助咧就好無聊咁喺度睇電視啦，咁不時咧都會望下房上面掛喺度嗰個鐘啦，咁啊睇下幾多點，睇下即係計住個時間，希望快啲捱到聽日7點鐘啦。咁當阿優助咧睇下電視咧，睇到差唔多12點嘅時間咧，佢突然之間咧就聽到咧窗外邊咧就傳嚟咗一啲咧佢晏晝聽到嗰啲波嗰啲咁嘅笑聲。咁之後阿優助就即刻成個人警惕起上嚟啦，佢話弊啦，唔通真係嗰個8尺大人揾到你？咁之後咧佢就聽到咧有人拍窗嘅聲音。咁但係咧唔知係咪因為咧嗰個婆婆咧嗰啲除咗喺嗰啲窗門嗰度貼咗報紙之外咧，佢亦都貼咗啲符喺度。咁啊8尺大人咧就打唔開個窗。咁之後佢又試過4面試下啦，即係前後咁樣唔同嘅窗都拍過，都係拍唔開嘅。咁優助嗰陣時一度聽住佢拍窗個聲咧，其實心裏邊咧就已經卜卜跳，就已經好驚噶啦。咁啊8尺大人就不斷喺外邊喺度拍窗啦。咁啊優助咧就留意到呢啲鹽堆咧開始由頂上邊咧開始發黑啊，之後慢慢由頂咧向下咁樣伸延。之後咁優助就好驚啦。咁就佢唯一嘅方法就係只有開大啲嘅電視機，就索性唔望。咁啊鴕鳥政策啦，當睇唔到就當冇事啦。咁之後咧，嗰啲拍窗嗰啲聲咧就拍咗一陣，咁就停低咗，突然之間就冇咗聲。咁啊優助舒一口氣啦，咁啊即係總算啊都可以擋住，唔會俾8尺大人入到嚟啦。
咁而就喺呢個時候咧，阿優助咧就聽到咧佢爺爺咧喺門出邊咧就同佢講喎。咁啊佢話：優助，喂，點啊？你仲頂唔頂得住啊？如果頂唔住咧，就唔好夾硬嚟咯。咁你開門出嚟啦，我哋一齊陪你啊！咁優助一聽到佢爺爺咁講咧，本來個反應咧都想真係開門嘅，但係佢即係個人都未起身想喐嘅時候，嗰剎那咧就醒起佢爺爺講過咧，其實今日咧係無論如何都唔會去再揾佢噶啦。咁佢就諗：哦，呢把聲可能有啲古怪喎，未必係真係爺爺嚟喎。咁所以咧，阿優助心咧就冇理到，但係嗰個人咧都繼續講，佢話：開門啦，冇嘢噶，開門啦，唔使驚啊，應該都冇事噶啦。咁樣講，咁就優助心裏邊講啦，佢話：你都傻，睬你都傻。咁之後咧就繼續佢又開大聲啲嘅電視啦，用電視機嘅聲音咧就即係蓋過咗佢爺爺嘅聲音啦。咁啊，八尺大人咧見自己咧用咗唔同嘅方法咧，都唔可以令到阿優助開門。咁啊，惱羞成怒啦，咁就繼續喺度拍窗咯。一度拍窗咧，一度就話：開門啦！你點都走唔甩噶啦！你快啲開門啦！咁之後優助咧就開始咧就緊張咗上嚟，咁佢就索性咧佢就揾張被冚，即係嬲住個人就坐喺個佛像面前，就不斷係咁念經，咁啊念到咧佢自己都覺得有啲攰，咁咧就朦朦朧朧之間咧就瞓着咗。咁啊當阿優助瞓着咗之後咧，咁就到咗第二日，咁佢朦朦朧朧之間咧，咁就瞓翻醒啦。咁佢睇一睇個鐘，哦，原來已經係7點半啦。咁當時太陽已經出咗嚟啦，陽光咧就透過啲紙門紙窗咧就射咗入嚟佢屋企裏邊。咁嗰陣時咧佢就諗：啊，總算都捱過咗嗰晚啦，而家7點幾應該都冇事。咁佢睇一睇四周圍嗰啲鹽堆啦，就發覺咧嗰啲錐形嘅鹽堆咧4個，全部都變晒黑色。咁之後優助個心見到咁樣都覺得：哇，原來都唔係咁簡單啊！個心都仲係有啲驚。咁之後咧就聽到咧佢爺爺嫲嫲咧就喺門外邊同佢講，佢話：優助，過咗7點啦，冇事啦，你出嚟啦。咁就喺阿優助咧想起身去開門之際咧，佢又突然之間咧個手機咧就響一響喎。咁原來咧都係啲手機嗰啲咧推送嗰啲信息嚟嘅啫。咁但係咧佢睇一睇個時間，留住個鐘，原來咧係夜晚4點啫。之後咧佢就剎那間就明白，原來呢一個都係八尺大人製造出嚟嘅幻覺。而就喺佢識穿咗呢個幻覺嗰一剎那之後咧，突然之間咧房裏邊咧窗外入邊射落嚟嘅陽光咧，伏一聲咁，佢全部冇晒，咁就變翻係一個漆黑一片。就咁啊，優助咧就抹一抹冷汗啦，話其實頭先真係好險啊，差啲咧就中咗計走咗出去啦。好彩個電話嗰度啱啱就響一響啫。咁啊，優助咧見啊八尺大人製造啲幻覺，原來可以製造到咁真咧，咁佢都心裏邊都已經覺得好驚，即刻嗱聲咧就對住個佛像咧，咁就喺度繼續念經。因為佢一瞓覺咧，咁佢就你冇咗嗰個時間感啊嘛，咁好容易咧又驚我又俾個八尺大人再一次用啲幻覺嚟整佢，咁佢就心諗索性今晚就唔瞓啦，我就坐喺度念經念到聽朝為止。咁如是者咧，優助咧就真係冇瞓過，不過咧佢念經咧都念到咧初由口念咧就變咗由心裏邊念嘅啫，因為都念到好攰。咁就佢慢慢睇住間個時鐘喺度喐啦，之後又出邊嘅真係今次有陽光升起啦，咁有啲光射入嚟啦。咁佢為咗咧再進一步確認咧，咁佢就再睇埋自己嘅電話，咁睇到咧今次真係7點4個字啦。咁同埋咧佢都仲係唔放心喎，即刻上網咧就去睇嗰啲新聞網頁，咁因為嗰啲有即時時間啊嘛，咁佢就唔係咁啊，其實佢就真係睇到係7點20分啦。咁咧佢就都仲係唔放心喎，咁啊再睇埋天文台嘅網頁啦，咁真係都係7點20分。咁佢就覺得呢次應該唔會有咁多嘢幻覺一齊啦啩。咁之後咧佢就開始咧就聽到咧佢爺爺嫲嫲咧就喺出邊講，佢話：優助，你點啊？有冇事啊？咁啊優助嗰陣時就應佢哋啦，咁話冇事啦。咁之後優助就去開門，咁爺爺嫲嫲見到優助之後咧就話：好彩你冇事，咁總算都捱過咗琴晚。咁跟住落嚟咧，我就只要送你走咧，你就安全㗎啦。咁之後咧，優助咧就同阿爺爺嫲嫲咧一齊就落翻樓啦。咁嗰陣時咧，佢發覺咧廳嗰度咧有好多人喺度喎。咁其中咧佢爸爸咧原來都嚟咗啦。之後佢就見到佢爸爸之後話：爹哋你都嚟埋。之後佢爸爸：係啊，你搞到咁大件事，梗係要嚟啦。
咁樣啊 K 婆婆咧係會幫我哋解決到嘅。嗱，不過就唔好講咁多啦，我哋而家首先離開咗呢個村莊先啦。如果只要安全離開呢個村莊咧，基本上就一定冇事噶啦。咁於是咧，佢爸爸咧就拎咗一件咧嗰啲有帽嗰啲外套咧，就俾阿優助着住，咁佢一齊出去屋企門口啦。咁佢發覺咧嗰陣時咧已經有3部車咧就停咗喺佢哋屋企門口出邊嘅。咁最前頭嗰架咧係一架私家車啦，中間嗰架咧就係一架7人車，咁而後尾咧就係一架貨 van 嘅。咁之後咧佢哋咧就分別咧就上車啦。咁佢爺爺咧就坐咗喺前邊嗰個私家車度，同埋另一個人。之後咧阿優助咧就上咗嗰架7人車裏邊。咁佢嗰個坐法咧就係咧揸車有人揸車啦。咁啊而家優助咧就坐咗喺中間嗰行嘅中間位度嚟，K 婆婆咧就坐咗喺一邊嘅隔離。咁另外有個男人咧就坐咗喺另一邊嘅隔離。之後後邊咧就有3個佢都唔係好熟嘅男人咧就坐咗喺個車裏邊。佢爸爸咧就上咗後邊嗰個小型客貨車，咁啊同佢婆婆同埋1、2個人一齊。咁開始咧3架車咧就慢慢咁樣開車啦。咁就準備離開個村莊啦。咁之後坐喺優助嘅隔離嘅 K 婆婆咧就同阿優助講，佢話咧嗱，陣間咧你有可能咧會見到個8尺大人嘅。佢話因為咧其實就只有你見到嘅啫，我哋就見唔到嘅。咁但係如果你見到佢咧，你千祈唔好同佢對望。如果唔係咧，佢就會捉走你嘅魂魄噶啦。咁啊優助即刻話好好好咁樣答佢啦。咁之後咧咁啊佢哋3架車咧就開始行啦。咁差唔多仲有5分鐘就可以到個村莊門口嘅時候咧，咁啊優助咧就聽到嗰啲波嗰啲聲。咁啊原本就着住件連帽嗰啲衫，咁個頭套咧就遮住自己個頭噶嘛。咁佢又好奇啦，咁佢就望向嗰個窗邊望去啦。咁佢咧就見到咧，琴日嗰個着住長衫嗰個女人好高8尺大人嘅身體喎，而佢嘅速度咧竟然跟得住個車嘅速度喎，而且佢咧跟住咧仲想慢慢烏低身。唔知係咪想望向優助啦？咁啊 K 婆婆咧就醒覺到，佢話同阿優助講唔好望，即刻耷低頭孭翻埋眼。咁之後優助聽日俾佢咁樣提醒之後咧，就即刻嗱嗱聲唔望啦，即係孭翻埋眼，就揾頂帽咧冚住自己塊面啦。咁跟住嗰啲波嗰啲笑聲咧，就過多一陣間咧就冇咗啦。咁就過多5分鐘左右啦。咁佢哋啲車隊咧就離開咗嗰個村莊門口啦。咁佢哋啲車就變翻正常速度啦。咁就向住城市方向嗰度咧，咁就即係駛去啦。咁之後咧，K 婆婆見到安全咗之後咧，咁就同佢優助佢哋講翻啦。原來咧其實成架車隊啊，嗰3架車裏邊咧，其實全部人咧同佢都係有少少親戚關係嘅，即係可能有啲疏啲嘅，但係都有血緣關係嘅。咁佢哋咧其實都一齊嚟幫手，因為如果有佢哋啲人全部都有血緣關係咧，咁其實某個程度上咧就可以咧，即係擾亂咗個8尺大人啊！佢一時間就喺人群裏邊咧就揾唔到優助出嚟啊！咁所以咧就要咁樣將優助咧圍喺中間，之後四周圍全部用啲親戚咧就幫佢擋住啦。咁嗰陣時咧，阿 K 婆婆咧就叫阿優助咧拎翻琴晚俾佢嗰條符出嚟啦。咁點知阿優助一拎出嚟見到條符一睇咧，成條符咧都黑晒，好似嗰啲鹽咁啊變黑晒。之後個 K 婆婆就收翻嗰道符，之後咧就俾嗰道新嘅優助。佢話嗱，你以後就帶住呢道符，你記住咧，你唔好離身。咁你就一定要成日帶住佢，唔好離身。咁每過一段時間咧，我就會寄張新符俾你咧嚟替換嘅。咁跟住咧，阿 K 婆婆咧就再同阿優助講啦。佢話除此之外咧，你亦都唔可以再翻嚟呢條村莊。無論發生任何事，你都唔可以再翻嚟。就算第日你哋爺爺啊、嫲嫲佢哋過身辦喪禮嘅時候咧，你都一樣唔可以翻嚟送佢哋。咁優助就話好啦好啦，即係都知道啦咁樣呢件事。咁到最後咧，阿優助咧真係就翻到去市區咧，咁就真係避過咗一劫嘅。咁而之後咧，跟住嗰10年8年咧，優助咧亦都真係乜事都冇。咁時間好快咧，咁啊過咗10年啦。咁啊優助真係一次過都冇翻到嗰條村莊。咁而過咗呢10年之後咧，有一晚咧就係個落雨嘅夜晚嚟嘅。咁優助個手提電話咧就突然之間響起啦。咁啊優助聽一聽睇下邊個啦。咁原來一聽咧係個好老嘅聲音。咁佢咧原來咧就係 K 婆婆喎。
之後 K 婆婆問佢仲記唔記得佢啦？我記得，因為真係當日麻煩晒你，如果冇你咧，我都唔知點算。之後 K 婆婆就話啦，不過咧而家咧事情有少少唔妥，咁因為咧前幾日咧都不斷喺度落大雨啊，咁喺佢哋嘅村莊咧，其中一角嗰個地藏嗰個像咧，唔知係因為咧即係日久失修啊，定係俾啲雨水沖得厲害咧，咁就爛咗，咁就斷咗一角，咁好似個封印咧斷開咗一樣。而嗰個斷開咗佛像嗰個方向，就正正就係你住嗰個城市嗰個位。咁所以咧，我哋而家都唔知咧，仲可唔可以封印到八尺大人？咁你呢一排咧，一定要萬事小心。如果有啲咩唔妥咧，你就打電話翻嚟問下我哋點解決。優助聽完個電話咧，就呆咗一呆啦，已經諗住冇事，都差唔多忘記咗個事噶啦。點知又會有新嘅發展啦？而就喺佢聽完 K 婆婆呢個電話之後咧，佢突然之間咧聽到自己個露台個窗外邊咧，咁啊突然之間咧就傳嚟咗呢啲波波波，呢啲久違咗10年咧嘅笑聲。嗱，咁講日本嘅都市傳說啦，咁當中有一個主角咧就不能不講嘅，因為佢都算係日本都市傳說裏邊嘅經典人物。咁佢就係裂口女啦。咁其實裂口女咧，我哋而家睇咧就即係當佢係完全即係唔存在啦，即係一個都市傳說啦。咁但係其實咧喺佢當年咧，特別係70年代嘅時候咧，的確咧就掀起咗一番風波嘅。咁當時嘅人咧，基本上就當呢件事咧係一件真事嚟咁去睇。咁就話說嗰個年代啦，咁就70年代，咁當中呢個傳說流傳得最盛嘅時候，大概都係1979年左右。咁當時咧啲人咧就父母啊，就係為咗驚啲小朋友咧遇到裂口女啊，就要求啲學校咧就加強個保護啦，同埋防衛啦。同時咧亦都會要求呢警察咧多啲巡邏學校四周圍嘅地方。咁由於裂口女主要咧都係揾啲小朋友嚟做對象啊。咁由於咧有啲家長咧，因為真係非常之擔心咧，直情咧就唔俾啲小朋友咧翻學嘅。咁啊，裂口女究竟係點樣咁可怕咧？嗱，其實佢首先解釋下先啦。佢裂口嘅意思咧，就即係話咧，即係佢一個人個嘴就咁平時咁擘大啊，但係裂口女咧就係咧佢從佢個嘴角咧兩邊咧係會繼續裂開咗向塊面上邊咧咁樣伸展過去。咁如果佢一擘大口咧，就變咗係個血盆大口咁啊，非常之恐怖嘅。不過咧，事實上咧，佢又唔係靠個血盆大口啦，即係咬人啊或者咩嘅喎。佢真正咧傷害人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會攞把鉸剪咧去捅人嘅。咁其實呢個咧都有啲似而家我哋社會上邊一啲即係用刀具去襲擊人哋嘅事件啦。咁所以咧當時嚟講呢，家長咧就並唔係將佢當做都市傳說，而係真係當係一件即係真人真事咁去處理嘅。咁就話說咧，裂口女係會點樣咧？咁佢平時咧就會咧戴住個口罩嚟隱藏身份嘅。咁但係當佢咧就發現咗一啲落單嘅小朋友啦，即係單獨一個小朋友嘅時候咧，佢就會捉住佢哋，之後咧就拎開咗個面罩，就問個小朋友佢靚唔靚。如果個小朋友答靚嘅話咧，咁佢咧就會咧攞把鉸剪出嚟咧，就將個小朋友個嘴咧都剪成咧好似佢一樣咧咁啊情況。咁但係如果個小朋友同佢講話佢唔靚的話咧，咁佢就會直接攞把鉸剪咧，就即係插死個小朋友嘅。咁所以，與其話裂口女係一個妖怪的話咧，就不如話佢係一個即係極端嘅暴力分子啦，或者係一個變態嘅殺手。咁樣相傳咧，裂口女個來源究竟係點嚟咧？咁就有唔同嘅講法嘅。咁當中咧有兩個咧就較為主流。咁其中一個就係話咧，裂口女咧其實本身咧都係一個幾靚嘅靚女嚟嘅。咁但係咧，由於佢想將自己咧就做到十全十美啊，咁啊於是佢就揾咗啲整容醫生整容。咁啊就話說佢喺一次手術裏邊咧，因為個麻醉藥可能個量唔夠啊，咁佢同埋咧就個醫生咧就噴到好多噴發膠，咁裂口女就俾嗰啲噴發膠嘅氣味咧就整醒咗。咁所以咧就喺進行手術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即係醒咗起身之後大嗌咁樣有啲動作啦。咁變咗咧個醫生咧就失手咧就將佢個嘴咧就剪開咗。咁而事後裂口女咧亦都因為咧痛恨嗰個醫生咧，就用鉸剪咧就捅死咗個醫生嘅。咁而另外一個來源咧就較為靈異少少嘅，咁就係要追溯翻到去咧就係日本江戶時代啊。咁嗰陣時咧佢哋咧就會拜一個叫做犬神，即係狗嘅神啦。咁佢哋係會點樣咧？佢首先咧就會將隻狗咧殘酷咁樣殺害啊，令隻狗咧充滿怨念咁樣死去。咁之後咧，佢哋就用啲控靈術咧控制隻狗嘅靈魂咧，
就附身喺佢哋身上，咁從而咧就令到佢哋咧就得到一啲法力嘅。咁如果啲巫師咧佢哋真係用呢啲犬神嘅法術的話咧，即係由於佢哋咁樣殘害咗唔少狗啊，咁所以咧都會有啲因果業報，咁變咗咧佢哋嘅後人咧都會好似隻狗個嘴咁樣咧，即係唔係好似人咁，即係人個嘴淨係喺前邊打開嘅啫嘛，但係狗嗰啲咧去開到去側邊噶嘛，咁就係佢哋嘅報應就係咧，咁啲巫師或者佢個後人咧個嘴咧就會好似隻狗咁樣啦。即係由前邊咧繼續延伸咧，去到面頰兩邊咧都會打開咗嘅。咁所以而家科技發達啊，即係資訊啊各方面，人人都有手機啊。咁其實真係話發現裂口女嘅情況咧，其實就從來冇試過嘅。咁所以咧變咗大家咧而家都會將佢歸類只係一個都市傳說咁去睇啦。咁但係由於佢呢個就太過經典啊，咁所以咧其實而到今時今日咧，仍然咧耐唔中咧就會有啲恐怖片啊或者恐怖嘅劇集咧，就用佢哋做題材。咁所以到而家咧仍然有人提起，咁令到佢嘅形象咧就深入人心。咁所以就算到今時今日咧，亦都會依然咧咁樣流傳落去。好啦，咁而家又嚟到 Jason 怪異錄啦。咁啊由新加坡聽眾Jason 咧就講翻一啲咧佢嘅靈異遭遇。咁但係Jason 就講翻啦，即係唔知係咪因為佢屋企咧就係喺碧山站附近啊，所以咧其實咧佢屋企咧都有啲古靈精怪嘢發生嘅。咁佢就其實搬咗去嗰間屋住咧就好多年嘅啦。咁佢就話其實最初咧嘅時候咧就冇乜特別事嘅。咁但係咧當佢嘅太太咧開始咧有咗小朋友，即係大咗肚之後咧，就有啲靈異嘅事件發生啦。首先咧就係佢太太咧瞓緊覺夜晚嘅時候咧，佢會見到咧窗外邊咧有個女人咧坐喺度咧睇住佢嘅。咁之前上次都講過啦，咁其實佢哋Jason 佢哋住喺12樓噶嘛，咁其實即係個窗肯定冇人會坐噶啦，咁一定係嗰啲嘢啦。Jason 作為一個男人，你當時個處境又即刻未必可以解釋或者處理得到，咁唯有安慰個太太啦。即係可能你大肚啊，個人壓力大啊，第一胎，咁所以咧就有啲幻覺，咁你唔好胡思亂想咧，咁就冇事噶啦。咁就時間繼續咁過啦。後來佢個仔仔咧就真係順利咁出咗世啦。咁到佢個仔5、6歲嘅時候咧，佢就話咧佢個仔成日話俾佢聽咧，佢成日見到咧屋企咧有塊白布喺度咧飛嚟飛去咁樣。咁由於小朋友唔識揀人講噶嘛，咁除咗同佢講之外咧，亦都有同佢太太講。咁另外咧，佢太太嗰陣時咧，亦都開始發現呢間屋咧有啲問題。有陣時譬如佢個太太喺個廳度睇緊電視或者聽緊歌嘅時候咧，咁佢有時候咧都會見到咧，一樣係見到啲白影咧喺即係眼尾咧咁樣飄過。咁到呢個情況啦，咁Jason 即係佢太太都見到啦，咁發覺咁樣都隱瞞唔到落去喎。咁所以當佢太太同佢講起呢啲事嘅時候咧，咁佢就將咁多年以嚟嘅事咧，就全部同佢太太講翻。咁而 Jason 咧亦都安慰佢太太嘅，咁佢就話因為佢哋間屋咧就近住碧山嗰度，咁可能真係有啲虛空過往嘅嘢，咁樣即係經過咗佢哋間屋嘅啫，即係其實過咗就冇嘢噶啦，咁亦都唔好太在意啦。咁但係事情咧，直至到有一次咧，就變得急轉直下，就令到Jason 咧由呢個即係半擔心但係又半唔理嘅情況之下咧，就變得非常之緊張。咁話說咧就係咧，話說有一次咧，佢有個外地嘅朋友咁嚟咗佢屋企探佢啦。咁當時太太就未翻嚟嘅，咁得佢同佢個朋友同埋佢個仔咧咁喺度。咁Jason 咧咁同佢朋友咧就喺屋企裏邊傾住偈先啦。咁等到佢太太翻到嚟之後啦，咁 OK，咁大家就一齊出去食咗餐飯咁樣。咁呢啲事咧咁其實就好普通啦，咁就冇乜特別啦。但係咧特別嘅地方就係咧，當佢個朋友收尾真係翻咗屋企之後咧，突然之間咧就第二日咧打電話俾 Jason 喎。咁佢就同 Jason 講嗱，佢話唔知你信唔信啊？佢話咧我琴日咧喺你太太未翻嚟屋企之前咧，我一直都見到你太太咧喺間房，即係佢間睡房裏邊咧就喺度行嚟行去，好似唔知執拾啲嘢咁樣嘅。咁當時嚟講，佢就可能覺得係佢太太啦，咁所以都冇理啦。但係咧到佢太太咧真係翻到嚟同佢哋出去食飯嘅時候咧，即係佢見到佢真正嗰個太太嘅時候咧，佢就知道咧嗰個先係佢太太。咁房裏邊嗰個咧，咁佢都知道咧，應該就係嗰啲即係嗰樣嘢嚟噶啦。咁佢就講Jason 亦都講翻，咁佢話佢個朋友咧就唔係嗰啲疑神疑鬼啲人嚟嘅，基本上咧佢係讀電腦工程，
即係個無神論者嚟嘅。咁但係咧，所以呢件事咧，從佢口中裏邊咁樣講翻出嚟咧，就令到佢咧就即係個人就更加在意啊。咁話說咧，後尾咧又發生咗一件事喎。咁就係有一次咧，佢個仔咧就唔舒服病咗啦。咁啊 Jason 就請咗半日假，咁就同佢個仔去睇醫生啦。咁睇完醫生咧都即係冇乜大礙嘅，都係嗰啲小朋友嗰啲病，休息下就冇事嗰啲嚟嘅。咁結果咧，佢個仔翻到屋企之後就喺自己間房度瞓覺啦。咁而阿 Jason 咧就首先去煲落咗煲粥，咁啊等佢個仔如果要食藥之前咧就可以翻熱煲粥，可以食啲嘢粥先至再食藥啦。咁佢搞掂晒之後咧，咁就諗住翻去翻工啦。咁到佢翻嚟嘅時候咧，咁其實真係幾個鐘嘅啫。咁佢個仔咧就同佢講，佢話晏晝咧我瞓覺嘅時候咧就見到咧媽咪翻過嚟，咁佢企喺我房門嗰度喎。咁但係當時我就太攰啦，咁就冇同佢即刻傾偈，咁啊繼續瞓。咁啊之後啊 Jason 就諗，咁樣原來媽咪曾經翻過嚟，但係佢就冇聽佢媽咪咁講過喎。咁於是乎咧，咁佢就夜晚就即係不動聲色咁樣當係試探性咁問佢太太啦。佢話：喂，你點啊？你今日忙唔忙啊？咁樣之後咧，佢太太就講啦，佢就話：哇，今日超忙啊！基本上忙到咧，即係連出去食晏都冇時間，都係買外賣翻嚟喺公司裏邊食嘅啫。咁啊，換句話嚟講咧，即係佢太太咧根本上咧就冇翻到屋企啦。咁點解佢個仔咧又會見到咧一個即係同佢媽咪一樣樣嘅人咧，就企咗喺間房嘅門口嗰度咧？咁而 Jason 咧去到呢一刻咧，就開始覺得咧就事態好嚴重啦。因為其實如果大家聽開靈異節目嘅人都知道啦，即係如果當嗰啲鬼魂啊、靈體啊開始咧，佢會扮係你即係某一個人，即係可能你屋企人啊，或者某一個人嘅時候咧，其實就相對上嚟講咧，就開始有危險啦。因為你開始會懷疑嗰個靈體係咪想扮咗個人之後就即係取而代之咁樣代替咗嗰個人。咁所以阿 Jason 亦都覺得咧，呢件事就即係情況都好不妙啊。咁佢又試過去即係廟度上下香，即係求下神嘅。咁但係咧亦都冇用，因為佢拜完神翻嚟咧，收尾就試過咧，有陣時咧即係可能星期六嗰啲第二日唔使翻工嘅時候咧，佢就夜晚會坐喺個廳度煲劇嘅。咁佢個仔同佢老婆嘅房咧，就其實就喺佢平排隔離嘅左手邊咁樣。即係咁佢眼尾咧，即係睇到佢間房，如果有人行過係睇到嘅。咁咧喺半夜咧，佢就見到咧佢老婆咧就走咗出嚟，咁啊入咗去個仔間房裏邊。咁啊隔咗一陣之後咧，又出翻嚟翻自己房。咁佢啊冇出聲啦，不過佢覺得冇乜特別啦。咁可能係佢老婆半夜扎醒，咁啊睇下佢個仔即係有冇腐皮啊嗰啲嘢啦。咁起初咧就冇理嘅，但係收尾咧佢望一望嗰兩間房度門。咦，兩道門都係閂埋咗嘅喎，但係頭先佢見嗰個女人，即係佢太太咧，即係自出自入好快咁樣，就冇乜開門嘅動作嘅喎。咁於是乎佢就奇怪啦，咁佢就兩間房都開門睇下佢，即係個仔同個老婆啦。咁就發覺咧兩個人咧都瞓得好冧嘅。咁即係話咧，其實頭先咧佢見到個女人咧根本上就唔係佢太太嚟。好啦，咁嚟到呢一剎那咧，咁就連 Jason 都見到咧嗰個好似佢太太嘅靈體咧，即係出現咗喺眼前啦。咁佢又覺得呢單嘢都唔係咁簡單，即係真係要搞佢。咁收尾咧，阿 Jason 咧同佢太太兩個即係講翻晒所有嘅事，即係咁佢兩個經過商量之後咧，就覺得咧應該都要請個師傅翻嚟，即係做下法事搞佢啦。咁後尾咧，咁啊真係請咗個師傅翻嚟嘅。咁就個師傅咧就做咗啲清屋嘅法事啦。咁師傅做完法事之後咧，嗰幾日咧就真係平靜咗，就再冇特別事發生嘅。咁但係咧點知過咗幾日咧，啲怪事咧就繼續出現啦。例如廚房嗰啲碗咧會自己咧突然之間咧飛出嚟咧，自己跌落地裏邊。咁即係有啲即係所謂嘅靈動嗰啲現象啦。咁其實即係都幾猛下噶啦。咁 Jason 嗰陣時就開始咧就自己咧即係好無助啊，咁啊對住空氣講，即係佢就講啦，佢話：喂，究竟你係邊個啊？你想點啊？嗱，一係咁，如果你想我幫手嘅，你就出嚟同我講清楚。如果我幫到嘅，就一定幫你。咁但係咧，Jason 自己咁樣講完之後咧，間屋又冇反應喎，咁亦都冇靈體出現喎。Jason 見咁樣叫佢出嚟講數又講唔掂咧，咁啊唯有又再請師傅啦。咁但係點知收尾再請師傅嘅時候咧，就曾經試過呢個師傅做緊法事嘅時候咧，佢屋企咧就爆玻璃杯，即係無緣無故憑空咁樣就喺度爆咗。
就嚇到個師傅咧，即係嗱嗱聲咧，即刻就執嘢走。咁樣阿 Jason 咧就真係只有搖頭嘆息啦，即係估唔到佢，唔知係咪因為新加坡即係而家已經係好文明啊，所以咧想揾個真係有法力嘅師傅咧都咁難。咁佢就心諗啦，既然師傅都搞唔掂啦，咁啊算啦，不如唔好揾再揾，咁啊唔好再揾師傅啦。咁啊一切由得佢順其自然咁啊算數啦。即係可能到時個靈體真係有啲咩要求佢啊，要幫手啊，即係到有一日佢肯出嚟講咧，佢先至同你好好地咁樣傾。咁而呢件事咧，其實就一直都困擾住 Jason 嘅。咁所以有一次咧，佢去外母屋企嘅時候咧，就同佢外母咧就傾翻即係屋企嘅事。咁呢個時候咧，佢外母咧先至講翻喎。咁就話咧，原來佢後生嘅時候咧，喺佢生佢太太之前咧，就曾經咧就有個 BB 仔咧就小產過一次嘅。咁之後 Jason 呢一剎那咧，就開始突然之間咧，好似叮一聲咁樣咧，就好似諗通咗嘢咁喎。咁佢就覺得咧，其實佢成日見到同佢太太一樣樣嗰個靈體咧，其實就唔係個靈體想扮佢太太啊，而係嗰個靈體咧，其實就係佢家姐，所以個樣咧同佢太太咧就差唔多。咁佢於是乎咧，咁樣同個外母傾完之後咧，佢外母都就話啦，佢話嚇咁樣啊，搞到咁大劑，咁好啦，不如試下咁啦，咁我試下揾人，我即係做下啲超度法事啦，咁啊做完睇下會唔會好啲啦。咁但係咧講就奇怪喎。當阿 Jason 咧就真係佢外母做完法事之後咧，就 Jason 咧就再冇屋企，即係佢成家人啊，就再冇見到咧嗰個咧同佢太太咧差唔多樣嘅靈體咧再出現過啦。